樣啊，講完呢個嘅關於個會初期嘅一個成立嘅時候咧，我知道咧有啲會員都好奇一樣嘢，係就係關於個 logo。係啦，係點樣嘅事咧？係啊 logo 啊，究竟佢嘅設計嘅由來係點樣咧？咁樣大家都想知個故事，係一個咁樣嘅人騎隻馬揸住支筆，飛馬談咪豔咁嘅，就係即係一個 logo 係啊，睇下先。呢個哦，原來個作者就喺呢度啦。係啊，呢個位係 Michael Kiefer Kiefer。係係佢冇錯。咁因為佢其實佢會有個外籍嘅插畫師嘅會員啦。嗯。咁變咗喺由佢去睇即係香港插畫一樣咧，佢就好有中國味，用咗啲中國嘅元素啦。係啊，我見到佢好似有個黑白嗰種呢個。哦，睇下先，見到，佢呢個都有，佢個自畫像都好有畫會味道嘅已經啊！呢個俾你睇下，呢個自畫像已經好有我哋 logo 嘅感覺啦，已經睇唔睇到咧？黑白嗰個運動，所以呢兩本都交低俾會。哦，太好啦，感謝。當然 scan 曬佢就我哋係啦，咁啊邀請咗一班香港插畫師同澳門嘅插畫師，又包括一啲當年我理工學生嘅一個聯展。咁大家都見到咧個插畫師協會個 logo 咧係有個人咧騎住隻馬喺度，但係隻手係揸住一支筆嘅。係啊，冇錯。咁其實都係想用翻一啲中式嘅圖案啦。咁而點解揀馬咧？即係好似其實插畫師係衝線㗎嘛，即係個個都好搏殺咁樣啦。明白。咁變咗係啦，變咗有啲係啦，個其個都係啦。當時係 call for entry 嘅，但係就揀咗呢個，即係最有特色，覺得就喺呢個時間咧，我哋都係堅守一樣嘢嘅，我哋係會開放俾大家去做嘅，非常之公平嘅。我唔知，我收翻嚟個版本有少少唔同。有好。即係佢嗰個，我聽過嗰塊好似係嗰個唐吉柯德咁嘅。哦，咁啊又多咗個有，即係其實即係講插畫呢個行業係有少少虛幻嘅，但係又係個意志。即係佢同時擁有追求嗰樣嗰個插畫個成就，好似追求一個夢幻嘅公主咁樣咁上下啦。即係呢個再多深一層嘅一個哲學嘅 concept。冇錯，你可以好表面去睇，亦都可以有多一層嘅，係多一層嘅，冇錯。其實嗰啲插畫師咧都係即係對一個大家都有種熱誠啦，追求同埋即係追求有啲目標啊，或者係理想去追求咯。明白。咁所以其實我哋由嗰個 logo，我哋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我哋個插畫師嘅 branding 啊，即係我哋嗰個品牌嘅嗰個變化，或者我哋嘅嗰個傳承係啲乜嘢啦。其實你睇到我哋嘅 vision 個某程度上，即係我哋係好堅持向住一樣嘢去跑，去追尋一啲嘢。可能係一個目標，可能係你嘅理想，即係呢一樣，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頭先講起你話嗰個，即係頭先講嗰個新嘅世界啦，即係講香港嘅發展啦。咁其實咧，我都想睇下你哋點樣去睇香港插畫呢一行咧，即係呢一段時間嘅變化，係啊，都想了解下。嗱，開始入肉㗎啦。睇你聽你都啱，因為我就喺隔離埠嘅時間多啲，其實我想知多啲。係啦，咁啊聽翻幾位一直喺度堅守嘅幾位專業Steve 即係個變化，即係其實 Evan 去講一講。係啊，其實因為香港嚟講咧，我相信由第一或者之前啲人個個都係手繪啦，即係畫啲真嘢，即係畫嗰類真係一個噴槍咁噴啦。到而家係咩啊？全部 digital， 甚至乎而家講緊 AI 係啦。咁其實呢段時間，我相信你哋都見證晒一切嘅變化嘅應該。咁喺呢段時間咧，我相信你哋都會有一啲嘅心上面都有啲嘢湧咗出嚟，可能係一啲睇法啦，又或者覺得應該係咁，或者唔應該係咁，或者覺得可以係點樣咧？即係你會有一個想像可以分享下。
或者你講你先。先講，因為我離開咗香港一段咁或者時間。我講好啊然後大家補充好啊好啊因為每人有佢自己嗰個睇法咯。係啊，冇錯。咁我記得我哋做策劃嗰個即係年代啦，咁係譬如叫做服務性行業咯。因為嗰陣時香港係冇創意工業嘅。哦。咁譬如你睇 TDC，佢哋係譬如你策劃入喺邊一個 category 咧，佢係服務性行業嘅。哦，呢個而家先知啊。係啊係啊。咁變咗嗰陣時，嗰陣時嘅策劃亦係大多數都係屬於服務性行業啦。咁但係後來慢慢轉變啦。咁而轉變就係本身策劃師佢自己有要求啦，唔想話淨係做服務一啲客戶啦。有想法。咁第二就係成個社會環境都改變，係好推崇一個個人創作，同埋之後有自媒體啊，又有互聯網啊，即係呢啲咁嘅發展咧，咁就令到成個生態咧就係即係尤其是策劃啦，即係變咗我唔係一個策劃師咯，反而係好似一個身份咧，就係我係創作人咯。咁如果你係依個定位嘅話咧，你就可以喺好多方面發展啦。咁你可以係做 job 啦，亦可以係即係做品牌。係啦，做品牌啦，即係之後都好幾個好啲會員係發展自己個品牌啦。係啊。咁亦有啲係走咗去，譬如話發展一個藝術嘅事業啦。咁有啲就做動畫添啦，由我哋新會員嗰度都睇到好多做動畫，越嚟越多。係啦，基本上跨媒介。或者係 product design 啊，總之係以個人嘅 IP 或者即係個品牌去出發嘅。咁變咗咪但係佢亦會做接拍㗎嘛，因為有一啲收入。有創意名稱係啦。係啦，咁然後自己有去發展自己嗰個品牌啦，或者係即係自己個人風格嘅畫咁樣咯。咁變咗如果你話新會員，我就反為都見到好多係創作型咯，屬於。咁所以如果你個定位係創作型嘅話咧，你就唔會俾個市道或者客戶去局限咯。即係你可以自己去發展多啲唔同嘅呢個真呢個真係好似掌握翻個主導權。係啊，做翻主導權係啊。Diversify 其實個槍就係即係令自己更多元。即係策劃其實一路係轉變。以往多數係依賴我哋叫紙媒、平面媒體。咁但係慢慢有網絡、有手機之後咧，策劃變咗你嗰個舞台係轉咗多元化咗。如果你仍然係堅持翻往日嘅繪畫，淨係繪畫咧，係好難去應付到個市場需求。甚至乎可能要轉變成為品牌先得咯，即係可能轉一個品牌，咁嗰樣嘢變咗衍生嘅東西。即係多元化。你 diverse 咗就唔會，一條路 block 咗你冇得行。尤其是而家 AI 出咗嚟，係嗰個衝擊係更加大。咁即係由會員嗰個發展咧，都見證到呢樣嘢咯。係啊，即係會員嘅發展由點樣由手繪過渡到電腦年代，跟住又由服務性過渡到去一個自己嘅個人創作嗰邊，即係變咗呢個都睇到見證到呢一樣發生嘅就係。明白。感覺好似會唔會個變化會唔會感覺好急速咁樣咧？快㗎，而家好快。其實即係策劃一路係順住嗰個世界經濟轉變、市場經濟轉變、科技轉變喺度。呢本嘢差唔多20幾30年前。噴槍。嗰陣時噴槍死亡。digital 開始啦。即係 digital illustration， 但係噴槍亦都多少少包含埋一啲手繪嘅內涵啦。係啦，當然。即係當時嗰個 digital illustration 係威脅到即係
好靠呢個手工技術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衝擊，係啦。咁但係去到呢個年代，我哋面對嘅衝擊就係 AI。係。我估計個衝擊仲大過當年，因為佢影響嘅嘢唔止插畫咁少。係係啊，即係佢嗰個門檻係拉，即係嗰個年代咧就拉低咗個門檻。即係你唔使好畫工嘅人，但係你識得電腦技術都可以出到似模似樣嘅插畫。而家門檻低到你唔係插畫師，你係個編劇，你係個金主，你係個老闆，你俾 command 已經佢出嚟。雖然而家都仲係甩甩流流，咁但係隨住技術嘅改進咧，就會越嚟越似樣嘅。咁呢個對我哋行業嘅衝擊係。即係會大過呢一浪。明白。咁呢個多元化，好似 Tindy 講，我哋點樣變成一個創作人，多元創作人。咁樣我哋插畫師，我哋呢個行業會有啲咩優勢喺度咧？即係相對呢啲嘅技術嘅衝擊之下，因為我哋呢啲手繪嘅。好入肉啊！其實你對比就係 AI 做啲乜嘢係。即係我哋做嘅嘢 AI 做唔到，係要呢個方向去諗咯。係，即係你個性化或者回歸翻 hand paint hand draw，係啦。即係我哋一定要製造一啲賣點出嚟。AI 冇嘅。或者我講下我個人嘅心路歷程啦。咁我初係接 job 嗰陣時 full time 嗰陣時咧，係粉筆年代嚟嘅。係。咁我叫做嗰個年代叫廣告最興旺嘅年代。係啊。咁我覺得嗰個年代咧係我稱佢做專業服務年代。嗯。即係話你係好專業先至服務到嗰啲公司嘅。嗯。咁你嘅責任係交出一個專業嘅作品俾佢。嗯。但係就作品係同佢都係屬於一個 teamwork 嘅啫。但係廣告公司裏邊啲人都係嘅，佢都係冇個人作品嘅，佢都係屬於 teamwork。咁但係後期咧就另外就開始有啲叫走自己嘅路線咯。即係話就先嚟講啦，有創意啲嘅。咁我覺得係風格嘅年代咯。即係你一定要有自己嘅風格，你先至走到即係去到嗰個年代咯。咁即係叫做有自己嘅風格啊！你無論你用咩物料都得嘅。你手畫得，總之你有自己嘅風格。咁我覺得係第二個年代咯。咁跟住就作者年代。即係話你係一個作者，即係你畫嘅嘢係有你嘅內容或者你想表達嘅嘢。咁另一條線都係藝術家即係變成一個藝術家啦。咁我就單到一啲就係叫作者啦。或者有態度咯啲嘢，即係風格簡單啲講就係有你嘅態度嘅，表現到你嘅態度嘅。咁我覺得就呢個係一個我自己嘅轉變咯嚇。咁而家 AI 年代咧就更加佢乜都學到咯。係啦，即係你風格佢都學到嘅。咁你更加要建立咗自己嘅風格出嚟先。譬如佢都係佢梗係抄咩風格嘅啫嘛，佢唔會話自己建立一個風格出嚟噶嘛。咁同埋咧就你又係一個作者咯，或者有啲嘢你想表達自己，同埋你自己更加即係有藝術家嗰種心態，就係你有你個人嘅嘢喺你嘅作品裏邊，即係更加要求多啲嘅，即係因為佢乜都做到嘛，尤其是技巧嗰啲咧，即係佢都係無敵，即係以前高技巧嗰班可以咁講嘅，即係俾佢食晒㗎嚇。同埋佢係短時間啊嘛，可能一日內做到你10年，做喺1年裏邊嘅嘢咯。但係佢一日做好多版本添喎嚇。咁變咗你 AI 係用咩方法對付咧？我或者面對佢點樣咧？我覺得到
佢都乜都做到㗎啦。咁但係可能創作佢都做到嘅。咁但係你係你自己咯。你個作品係你自己咯。係。我諗嘅係一種，所以頭先 Cindy 所講嘅嗰種叫個人嘅品牌。品牌就冇人做得到，因為 AI 佢唔知咩叫品牌㗎嘛，即係佢能夠寫，但係佢唔能夠感應到乜嘢為之一個好嘅品牌㗎嘛，感應唔到一個人嘅感情嚟㗎嘛。同埋一定有個過程，即係你個作品係同人講你係咩過程嘅，你咩原因出嚟嘅，即係個過程係最緊要，同埋最好係原裝。當然。即係最好手畫，因為你數碼化就佢另一個即係食咗你㗎啦，係嘛？你原作嘅就冇啦，佢同埋咧你又你有啲你個人嘅畫法咯，即係出手啊，即係好多時有啲即係無論係失手啊，你感性哇發脾氣畫落去啊。總之有你個人嘅嘢留低張作品度，人性化啲，人性化啲，即係盡量人性化啲。我唯一就可以咁樣對住佢咯，即係你都唔知點對佢嘅，因為 AI 都唔知咩年代嚟㗎啦。所以即係當一個策略嚟睇咧，即係我哋叫簡化幾個字眼就係第一 personality。即係嗰個個性化，或者包括人性化。AI 而家即係都係行貨咯，我哋叫佢欠缺就係人性化啊嘛。咁另外就係講嗰個即係回歸去呢個手工手藝呢樣嘢。我真係畫嚟喎，我真係將畫有直接啦，已經係即係係啦，即係你屏幕係摸唔到嘅。係咯。咁我正話仲有一個字眼唔記得咗啦。總之即係你一定要做到，即係而家 AI 做唔到嘅嘢。係啦，因為門檻太低啦。你正話講咩 style， 佢你擺入去，全世界啲咩 style 佢都可以。達文西嗰啲應用到而家就咁用個手機都出到喎，唔使。佢嗰塊。我就咁用手機都已經可以出到一紮圖俾我揀，雖然唔會有甩漏。咁但係即係都係你係想像到就係理所當然就係講行貨啊嘛。我正話漏咗，即係話諗唔到個時間，就嗰個阿 Steve 講就係 storytelling。即係你一定有自己個故事，你包括我做嘢發脾氣啊，或者佢有咩好特別嘅一個背景故事，個 storytelling 係好緊要。即係個人化啲。但係你另一個你而家評測呢個呢刻嘅 AI 出嚟嘅圖，即係錯唔錯咧？你捉佢嘅，即係佢係完美得滯，開始你係咁 perfect， 肯定 AI 啦。即係而家可能變咗頭前嗰啲人，哇！啲表情咁生猛。肯定 AI 啦，即係你唔係話係完美。嗰個 Even 以前嗰啲 flip， 哇！但係又好寫實。但係你卡卡啊，硬係有啲錯啊。其實我 AI 咗好多。或者有 AI 咗落，即係呢張都係 AI 嘅。所以 Even 個畫法咧就係好我 AI 咗好抵打佢。我啲客咪叫。俾個 reference， 喂你跟呢個，我咪跟咯。咁嗰個唔係 AI，已經係㗎啦。呢個都 AI。我講翻一個笑話，咁Even 嗰時有個客問啦 Even， 即係電腦開始轉入電腦年代啦，咁個客問啦 Even， 你有冇用 Painter 㗎咁啊 Even 話我咪 Painter。OK， 兩個意思喎，兩個意思。所以我唔使跟 AI 啊。冇啊！你咪接翻啲，你咪接翻我啲裝咯，我咪做第二啲嘢咯。因為我而家夜晚黑喺超市嗰度做執貨，咁 AI 唔識執貨噶嘛，咁咪做住執貨先咯。我執下咧，我發覺我自己體能好咗添。哇，50幾歲仲可以好咗體能，其實睇你點睇啦。咁可能係揾少咗，
但係我又覺得我又賺翻啲體能喎，咁點啫？你 AI 你嚟同我做執貨咩？都係面對同埋都要同埋，啲其實係睇你點睇嘅啫，係咪好咯，我唔使俾啲客玩咯，你同 AI 玩咯。呢啲又係多元化。有時我覺得其實上天安排一件事落嚟係好係壞，佢冇分嘅，係你已經睇佢嘅啫。我睇呢件事咪可能個天覺得我俾人玩咗10幾年，咪俾第二啲我經歷咯，你咪同 AI 玩咯，我 AI 夠啦。我覺得呢份即係呢個年代，佢做呢啲咧，你 AI 做唔到嘅。冇 AI 唔理我嘅，AI 唔理我嘅。AI 唔理你，但係你要 create 一個新嘅需求。而家階段嘅 AI 你分咗佢出嚟啫。AI 嘅下一個咧，佢有人教佢，佢係學得噶嘛。跟住而家冇人教佢啲錯嘅嘢。即係而家通常教嗰啲寫實啊、象真啊，即係好似 CG 初頭咁咯。越寫實越象真就越多嗰啲作品㗎嘛。但係 AI 有個恐怖之處咧，就係有人教佢就識㗎啦。即係話你特登錯咧，佢都特登錯嘅。即係你好似你創作嗰個過程，有人教佢嗰啲表達方法啊，佢就故意不足啊，故意有種嘅係啦，故意犯錯啊，佢都得嘅。即係 AI 嘅即係面對 AI 嘅，我諗好多行業都係咯。你都冇乜辦法，即係同境點樣對佢，因為佢暫時冇人教佢呢啲嘢啫嘛。冇錯。但係而家呢個階段咧，就係你分辨 AI 嘅分辨就係即係而家好多人教佢 perfect 嘅嘢啊嘛。冇錯。慢慢就可以，有佢話齋，即係多元咁嘛，都可以令到佢變得，咁就另一個世界。但係好似你數碼嗰陣時，最初就係靚得滯啊嘛，清得滯啊嘛。咁菲林有咩好處咧？哇，有微粒有啲感覺。咁但係你數碼都扮到噶嘛，後期。落 texture，落一啲。咁你 AI 就係咁同一個道理咯。你初啲人係 perfect， 咁但係咧就後嚟有啲跡啊，有啲痕跡啊，即係佢問題就係邊個人教佢，就唔係 AI 又係一個好被動嘅嘢嚟嘅啫，即係佢係一個學習嘅機制喺度咯，咁變咗係呢個就係恐怖出現。我諗最大衝擊同埋最大嘅傷害性咧，就唔係話即係 Illustrator 個門檻低咗，我低級數啲嘅 Illustrator 都可以做到即係更高嘅嘢，而係你外行人、業餘嘅人全部都可以入嚟，即係呢個先係最大嘅傷害。所以就我諗就係 AI 做唔到乜嘢。係。所以就係話譬如插畫師未來就即係未必係同客做嘢啦，因為個客自己請個人喺公司，即係影相又好，客畫又好，佢全部 AI 做啊嘛。咁佢都唔使外發揾其他人啊嘛。所以你呢個咧問咗我即係最後一個嘅問題，就係你對而家咧新一代啦，即係嘅插畫師有啲乜嘢建議可以俾佢？我相信Cindy又或者大家都會有一啲嘅想法嘅，特別係啱啱我哋先討論過 AI 或者其他嘅影響嘅情況下，咁係啦，你可以講多少少，補充多少少關於可能對佢哋嘅，因為佢哋都其實心入邊都有好多迷思，即係佢哋都覺得，唉，我畢業係咪即係失業咧？我而家讀緊咩係插畫係咁樣，咁。又或者可能我之前有啲朋友都好中意畫漫畫嘅，但係你知道其實好多風格都做到啦。咁所以其實喺呢一樣嘢嚟講，我相信會唔會係有啲乜嘢可能令到佢哋可以有少少叫做小錦囊咁樣咧？有機先，唔好意思。唔驚。咁錦囊就即係其實我覺得 AI 發展得太快啊，變咗你可能你預測唔到下個禮拜、下個月或者係半年係會發生嘅嘢啦。咁我諗係以翻自己個，即係以翻人係咩嚟咧？
即係人佢嗰個獨特嘅特性係咩咯？咁因為 AI 做唔到人㗎嘛，咁我哋就係一個活生生嘅人咯。咁佢係有自己個性啦，有感情啦，有理性得嚟有感性啦。咁而每個人嗰個都經歷有唔同經歷同埋背後嘅故事咯。咁我諗係大家用翻自身人嗰個特性嗰樣嘢去再創造自己嘅作品咯。咁譬如嗰個作品係咪插畫咧？唔一定嘅，或者係可以係插畫，亦可以係無數咁多可能性咯。即係話我哋作為一個創作人或者一個插畫師，其實我哋同 AI 或者一啲新嘅科技衝擊當中，我哋最大嘅特性可能就係因為我哋有一個成長嘅 curve 喺度，我哋有一個歷程喺度。咁唔同人千百種嘅經歷，有千百種唔同嘅風格走到出嚟。但係 AI 可能一下子佢就會攞晒大數據做一個，可能樣樣嘢都千篇一律。但係我哋人嗰種唔同嘅經歷變化就會造就咗唔同咁多嘅風格出嚟。我突然間諗起咧，即係解釋到點解啲人要寫日記。原來依家就有好處啊！對抗 AI 就寫日記啦，因為可以你有啲所有經歷真會唔記得噶嘛。咁你唔記得就等於變咗一個千篇一律嘅機械咁咯。但係有咗個特別嘅經歷，我哋話今日落雨，但係落雨你又濕唔到我啊咁樣，即係有啲唔同嘅感覺啦。跟住又見到你哋咁樣好開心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獨特嘅事情，要將佢變成一啲作品啊，或者一啲自己嘅創作啊，都好好。都非常之獨特啦呢樣嘢。Hello， 如果大家睇完我哋嘅片，想了解更加多嘅資訊嘅話咧，咁記得咧就 CLS 我哋comment、like、subscribe 咁樣，咁繼續睇住我哋嘅最新動向啦。Thank you。